1號戒備信號仍然生效。朝早8點，颱風蓮花集結喺香港以東大約280公里，天文台朝早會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過去嘅數小時蓮花都穩定咁樣係向偏西方向移動，而且仲喺今朝早進一步增強成為一個颱風㗎。我哋預計蓮花嚟緊咧會繼續採取一個偏西嘅路徑，以時速大概16公里，大致係移向珠江口一帶㗎。預計隨住蓮花逐漸係靠近香港，本港今日下晝嘅風勢係會係顯著增強，而且仲有狂風驟雨㗎。所以天文台會喺今朝早係發出3號強風信號。天文台話預計今晚風力會進一步增強，但係對香港嘅實際影響就要視乎佢嘅路徑同埋強度變化。天文台會密切監察蓮花嘅動向。教育局宣布，由於預料天文台朝早會改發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埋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停課。